我想教你哋點講彩虹係德文 Regenbogen。Regenbogen。喂，今日啲腸粉會帶我 explore 下香港。Hello Rebecca Ruby，OK。先講大袋嘢嘅，送俾你哋啊，燈籠啊。 Made by you。點解咁出名啊？九龍村靚咯，佢係好歷史悠久嘅屋村，由細到大都冇諗過呢個地方會紅起嚟。好多人打卡，會唔會搞到啲居民？都會各有各玩，打籃球嗰啲都會繼續打籃球。係啊，有啲婆婆又會坐喺側邊，所以都冇乜嘢。好 open 呢度啊，好舒服。會唔會好奇怪？你 scroll internet，你見到你嘅屋村。一開始係覺得，哇，點解咁出名嘅？突然間。你哋住咗幾耐啊？咁就睇下我哋幾多歲。暴露年齡係年63年尾入伙，爺爺嫲嫲、爸爸同埋佢啲兄弟姊妹就係第一批入嚟彩虹村。隔離鄰舍睇住我爸爸長大啦，睇住我哋出世，睇住我嘅小朋友出世，係好有人情味。屋企如果冇電，大家就會走晒出走廊，搭張台開飯，唔鎖門㗎。以前棵樹咁大，養咗勁多雀仔，可能會嚇走啲雀仔嘛，即係做工程知佢哋會點。我哋一齊打卡好唔好啊？Cheers！Thank you 啊，好開心。多謝你。有咩好介紹？通常都係食腸粉燒賣。燒賣唔該。呢個武漢嘅 since 1963，好耐嘅包鋪。要試下佢哋個蛋撻。蛋仔呀 ，Ruby 啊！個飄嗰件衫仲係咁樣晾衫，可能會跌件衫落嚟。彩虹村咧有8棟係高嘅，20層嗰8棟高嘅咧就砌咗2個口子，有3棟矮嘅呢啲7層穿插住呢個村嗰度，都係用金子嚟做頭。係咪好好玩啊？你哋先啦，如果個 angle 喺呢度，你哋個樣會from。你真係細心。要細心多過，好緊要識點影相。你哋店最開心嘅回憶係彩虹村係咪啊？暑假日日都落去公園玩，臨尾佢幾日先至做。好緊要，你細個你要有好多時間玩啦。超長。妹子，我食太多時，我要瞓覺，好飽啊！俾我哋食。真係買得慢嚟。彩虹代表香港點咩？佢即係睇住香港嘅變化嘅喎，佢咁耐歷史，好似見證住唔同年代嘅香港人點樣去努力。諗起彩虹村，你哋會諗起咩啊？comment 俾我。